即係我好高興，我自己又會俾自己一個機會去睇一套咁好戲。其實呢套戲唔係話俾我哋聽貓狗帶俾我哋乜嘢，而係我哋藉住貓狗對我哋嘅表現去提醒我哋，話俾我哋聽咩叫做愛。譬如頭先我好 surprise 就係我完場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原來所有人都唔起身嘅。我諗唔係因為佢唔想走，我諗我哋大家又回味緊呢套戲究竟講緊啲咩俾你聽，同埋你究竟你嗰個message 係乜嘢？即係我好中意呢啲戲可以搭落有尾嘅。好好睇啊！如果今年得10套電影話，呢套係其中一套必須睇嘅電影啦。太多那種靠題材取勝的 documentary， 而這不是用心去做出來的 documentary， 所以你任何拉一個片段，它都有很多很實在的、很用心的東西，你可以完完全全的看到。覺得呢出戲俾我睇到一個幾特別嘅，用一個幾特別嘅手法俾我睇到人同狗個關係咯。我入去睇咗之後，佢係令我出翻嚟嘅，真我會有對我身邊周圍嘅事有唔同嘅睇法。雖然佢唔係好似平時香港嗰啲我哋印象中嘅港產片，但係我反而覺得呢一部係一部真真正正香港嘅戲。呢部電影裏邊每一個參與嘅人咧，都係有一個心咯，係一個unconditional 嘅心，好感動嘅。有好多位咧，會係忍唔住想流眼淚嘅。當然啦，喺咁黑嘅環境裏邊都唔係好理啦，咁算啦。唔知我不嬲，我真係其實唔係好中意狗，總之貓啊狗我其實都唔係好中意。但係即係當見到原來真係有一啲有心人真係會去咁樣去對待寵物，即係呢啲狗隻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覺得原來其實你會更加會 arouse 你係咪應該要點樣去對待你身邊嘅朋友或者每一個人咯，其實。真係好 touching 咯，咁同埋都係真實嘅故事咧，咁變咗我覺得係直情係即係有少少代入嘅感覺咯，都冇養狗嘅人其實都感受到我哋點解會當動物係自己嘅一份子咯，即係希望佢可以理解到我哋點解會愛自己嘅狗好似親人咁樣咯。好 touching 我預咗㗎啦，但係佢係一個，我覺得講緊人咯，人同埋佢個 different angles of 佢 looking at life 同埋 love 咯。咁我覺得呢個會越嚟越流行，我相信，因為唔係好多呢啲咁嘅戲。好 appreciate 咧，即係有啲人即係做咗一啲佢自己想做嘅嘢 ，which 可能我而家都未得。我希望即係同樣一日對我嚟講，早啲會嚟啦。即係有一日我都可以做一啲類似嘅嘢。即係嗰樣嘢係即係唔係你一份工，亦都唔係一個賺錢嘅 idea，而係真係做一啲你人生你有 passion 去做嘅一啲嘢。咁我覺得你有呢種 passion，你先可以即係去做到而家拍得到咁嘅戲出嚟。